40蚊主餐餸，做唔做？ 40蚊，仲少過上次。唔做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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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今日我就教你整呢個好簡單嘅番茄意粉。哦，let's do 意粉、洋葱，唔好擺咗係邊車厘茄、 ，basil。辣椒仔，免費嘅，問阿姐攞就得㗎啦。 OK。蒜蓉，擺晒落去，鹽、雞湯。可以沖涼啊嘛。你有試過用雞湯沖涼？加啲水，係咁簡單啦。開火，好似加筆咁樣。Yummy，得啦！呢用咗37蚊半，係37個半。 37個半，有冇錢找啊？冇錢找。佢加隻蛋都攞埋啲錢。好驚啊！比我想象中好食，嗰個辣椒帶起咗個番茄嗰啲酸味同甜味，真係好味。如果有芝士就好啦。最後可以斟杯水。食意大利粉點可以唔落芝士嘅？喂，做咩啊你？邊度變咗嚿芝士？冇啊，番茄。我仲要拋你出，哇！嚟俾啲嚟。Uncle K 師傅。係番梘，係番梘。Oh my god！